咁有個同學咧就分享個案例，一陣咧根據佢呢個案例，我哋講解下我哋解盤呢個思路。呢個盤係問乜嘢嘅咧？問病嘅喺29號度咧，就係晚上咧就同個朋友傾偈，咁佢咧就話咧最近咧發現到喺嗰個肝嗰度啊有兩個影，咁呢兩個影咧就分別咧就係喺個肝個第七部分1.5 cm 一個地方啦，跟住咧就喺第六、第七節咧有0.7個 cm 咁樣，咁咧就所以當時傾緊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就開咗呢一個盤，咁呢一個睇到係大幅入啦。所以我想睇下師傅係點樣分析呢個盤。你係面測啊？電話電話係男定女咧？男嘅，所以係嗰個應該睇月干嗰個丙火啦。好，咁佢係打電話嚟問嘅。打電話嚟問嘅。男如失師你嘅男性朋友打電話嚟，係冇錯。或者個肝有問題。咁喺呢個案例，佢邊度顯示個肝有問題咧？佢其實係喺29號嗰陣有一個超聲波嗰個。我知，我同個盤嚟睇。嗱，因為係打電話嚟問嘅男嘅，所以睇丙火咯。丙火咪落喺呢度咧。用神落喺艮宮，呢個喺現在嘅情況，但係對面嘅宮位咧係佢表現出嚟嘅。咁對面嘅宮位係咪有六合、天瑞、死門、己土、壬水？其中呢個己土係有4害嘅。係。咁我哋講到測病嘅時候都講過，呢個人有冇病先睇日光落宮有冇4。如果日光落宮冇4害咧，再睇天瑞星落宮有冇4害。如果天瑞星落宮冇4害咧，又睇日光落宮嘅對宮有冇4。咁佢呢個咧，呢個天瑞星落宮有4害，又啱好係日光落宮嘅對宮，即係話佢依家係病得比較嚴重。我哋咪講過咯，日光落宮有4害，就代表佢依家病緊；天瑞星落宮有4害，就代表佢病得比較耐啦。對面嘅落宮，日光落宮對面嘅宮位有4害，就代表佢啱啱病。咁因為天瑞星落宮有4害，病得比較耐咯，即係有問題已經比較耐，又比較重啊。再加上咧呢個坤宮咧係屬土嘅，一般咧就判斷係脾壞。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呢個己係咪都係土啊？己都係土，咁呢個己係土，即係喺內臟入邊，好似土咁樣一嚿嚿嘅，脾胃肝係咪都係算咧？腹部啊嘛，都算係腹部。所以點解佢話由呢個地方又睇到幾厘米，嗰個地方又睇到幾厘米嘅嗰啲檢查出嚟咧？六合啊，第一個六合咪多咯，伏吟局又咪多咯，但係咧好彩呢個係伏吟，所以發展得好慢。伏吟代表慢啊嘛，發展得好慢嘅，所以病咧最驚佢係反吟，反唔係快，或者臨馬星係代表快，所以佢係伏吟局，所以發展得好慢，所以有足夠嘅時間去處理嘅，足夠嘅時間去處理。咁仲有冇得醫咧？點樣去醫咧？我哋上課時候講過，業木代表咩啊？中醫。天心星咧？西醫。代表西醫。咁天心星係咪落喺權宮？呢度係咪有4害？所以呢個西醫醫唔醫到？麻麻地。業木可唔可以？業木冇4害，係可以調理嘅，但係又唔生佢。我哋最好係揾生佢噶嘛，好唔好理解？我哋最好揾生佢噶嘛。我哋再睇生金係咪手術？係，生金係手術。咁做手術會唔會幫得到佢咧？生金叫刀仔啊嘛，做手術可唔可以幫到佢咧？克佢嘅又係幫唔到，白虎又代表醫護人員喎，又代表西醫喎，我唔記得喎。白虎又代表喎，咁白虎係咪生佢啊？咁用咩醫療條件咧？丁丁係幾條？3期1。丁丁係3期，係你哋要咁樣問嘅，人哋要問你點樣醫啊？丁火代表點樣嘅醫療法咧？開門一般都代表開刀啊嘛，生金就代表又係刀啊嘛，業務就代表食藥吊藥嗰啲，冇錯啦。呢個微創治療可唔可以啊？丁火係咪代表微創治療？你有微創噶嘛？攞個好細嘅磚入去你個嗰度，將你嗰啲嘢抽出嚟，
去化驗，係咪咁樣嘅微創化驗有啊嘛？微創治療都有。丁火又代表保守治療，通過打針。聲有隻標翻咗係美國，我要準。你呢個冇咁快到嗰度嘅，應該未到，而家佢都未。你信我啦，佢到最後未咁慢嘅話，我睇都係良性嘅。同埋我睇見佢對宮嗰度係丙，咁因為佢本嚟嘅宮位，佢自己嘅宮位係丙火，係得個空亡啫嘛。係啦，我見到冇乜嘢。空亡其實都唔一定係算係死害。但係呢啲唔使轉工，唔使轉嘅，其實唔係話下下都要轉。同埋你夠用夠解釋嘅時候，又唔使再轉。同埋師傅，我見到佢嗰個進宮嗰度係衝嗰個天瑞㗎嘛，咁我係單期之一去衝嗰個病位，咁應該係有幫助。你要睇呢個丙火有冇力咯。你係戌月喎，戌月丙火冇力。戌月嘅丙火，哦，戌月嘅丙火係冇力，但係都可以用嘅。哦，病痛唔好衝咗容易瓜老襯啊。大概係3期之一喎，都唔好衝，都唔錯。咁你可以用插寶儀嘅，好似呢個無非就係西南角執佢咯。我問過西北角執佢。我問過西南角有冇啲陶瓷性嘅嘢啊？有冇啲黃色嘅嘢啊？佢話都冇。己土代表垃圾喎，己土就代表嗱呢啲線啊捲起身嘅喎。哦。己土就代表彎住啲身咁樣攣弓嗰啲動物喎。豬肉乾、牛肝嗰啲。係，呢個我問翻佢，益叫佢執佢。你得閒下嘅，其實就好簡單。你佢乜都唔識揾，你話西北角你執佢啊！你見到啲咩唔順超嘅掉佢，就係啦。西北同埋西南。唔係西南，西北都係咁樣。然後咧西北佢應該有啲一堆嘅嘢喺度，嗰個有啲霧喺度。就呢兩個宮位執佢就得啦。你又去做行為風水噶嘛？又去做行為風水噶嘛？己土同埋戊土互換啊嘛，喺己土嗰度先做行為風水，己就係彎腰啊嘛，一邊彎住個腰，執垃圾，走到去邊啊？走到去權宮，咁喺權宮度咧又執翻啲戊土嘅嘢放翻去邊度？坤宮，係坤咯。不過我睇個預測咧，佢應該佢因為佢呢個大貨入局，其實咧就係發展得好慢嘅。即係良性嘅嘢，會有咩問題？呢個盤我其中有一個擔心咧，就係見到佢天瑞星立死門啫。咁啊，其他睇落我都唔覺得好似覺得有啲咩大。立死唔怕嘅，佢自己都坐閂門啦。係佢自己坐閂門，只不過閂門空亡嘅。啲牙煙嘅特質唔使人買嘅。咁個空亡嗰度睇唔睇填實翻佢？一般呢啲病痛一見到填實出咗嚟，一見到伏陰局咧，我又因為啲病大病嚟，你話癌症呢啲嘢，你一見到係伏陰局就唔怕嘅，發展得好。咁嗰個就係先都有講到嗰個即係話喺近宮嗰個空亡需唔需要填實嘅？近宮空亡你梗係要填實嘅，都要填實啦。你玩3個宮位嘛，坤宮權出咗嚟師傅呢樣嘢，佢填實咗，佢真係表現到嗰樣嘢出嚟嗰句。又唔怕嘅，又唔怕嘅。點樣填法啊？呢個應該全部攞晒出嚟填啊，又唔使2個丙火放落去咪算。哦，2個丙火，等2個蘋果喺度。2個丙火喺度就算。2個丙火有2個空氣球，最快。2個氣球，紅色嘅。吹脹嘅，或者擺2個水晶，紅色水晶喺度。但會漏氣喎，喺鏡頭一漏氣。 2個水晶啊，2個圓水晶。權宮嗱，因為咧，第一個佢係咪空亡？你空亡，如果你係呢個近宮係權宮，佢問。我知啊，呢個係咪空亡？邊度？你空亡按道理咧，你仲要咩啊？漂移過嚟。即係呢個宮位都係佢目前嘅。我都有考慮你睇漂移係，佢叫漂移。而且咧，你學到 M4嘅時候咧，你其實地門咧就係你要調理咧，你連預測都唔使預測噶啦，你就話呢件事唔掂，咁佢就問你點樣解決啊？你就揾出3個相關嘅宮位，而且又有4害嘅，搞掂佢啦。M4 入面，而家啱啱好。M4 會教好多方法好啊，但係最後總結一句就係呢件事做預測，結果點啊？眯埋眼就話唔得。咁點樣去處理咧？揾出3個有4害嘅宮位，而且呢3個宮位係對呢件事嚟講係有關嘅。當然冇3個就揾2個咯，冇2個就揾1個咯，即係你一定要跟呢件事有關。將呢個宮位插寶儀又好，移星換斗又好，做法術又好，做行為風水又好，搞到呢3個宮位又好。當然你要喺現實當中你要揾出呢3個宮位分別係代表咩人、咩事、咩物嘅。因為點解佢成日都係光咧？戊土其實都係光。
啊，都係當皮位嚟睇，幾土嘛，兩公位都有四。幾土咪肉咯，無土係肉咯，大嚿嘅肉。咁你喺呢個內臟入邊，邊啲係大嚿嘅肉？豬潤啊嘛，豬橫脷啊嘛，豬肚啊嘛，咪大嚿嘅嘢。師傅佢更高飄移到去呢個鉗宮嗰度咧，咁有個開門，嗰個開門都係開刀，都係開刀啊，都係開刀。但係咧，我都講過啦，開刀唔係第一嘅選擇，因為佢已經係復陽過，就證明呢件事情咧發展得好慢。你睇西醫嘅醫療，佢全部都係有事啊切咯，開刀割咯。西醫係咁樣啫嘛，達唔到開刀標準，佢就消炎咯，係咪？咁你去用保守治療，因為白虎加丁火。其實佢個引桿喺離宮嗰度都去咗坤宮喎，都有真係有關係，即係所以用嗰個打吊嗰個叫咩啊？唔係吊針，叫做微創微創咯，微創呢個應該係首選。微創係咯，係首選啊！而且要去南邊揾，而家要呢個宮位就去屋企嘅南邊揾。呢個南邊。你睇香港南邊有咩醫院？係瑪麗醫院。南非。瑪麗醫院。